10幾年前啊，佢哋嚟到係要學廣東話噶嘛。嚇？你同你老豆一樣，乜都就晒政府噶咯我只係想跟個老細打份長工。出邊啲人覺得我哋係懷舊，係執迷，我哋唔係啊！呢10幾年嚟，我哋學得最多嘅係陰謀論，而我哋失去最多嘅係信任。他們只是越亂越好，香港人越怕越好。一粒子彈都冇，冇睇嘅。啲人又唔驚，使乜理你國安法啊？你係咪黐線㗎？我哋講嘅係生命，係你嘅生命啊！咁我咧，我係消亡緊嘅有生生嘅生命。我警告你啊，個仔升中啦嚇，唔該你唔好成日同佢講廣東話啊！而家講廣東話係咪犯法先？歐陽朋友講，香港未爭取到民主，係因為未有人死。自焚嘅問題就係去到冇第二條出路。賣蛋都犯法。賣蛋冇問題，係本地2個字犯規。而家係咪乜都保密啊？爸爸。你估我真係好想掂呢啲政治啊？我話去紅磡啊，係咪連廣東話都唔識聽啊？我唔想做到呢一刻先放棄個原則啊！冇人講你就講，人做你就做。維持住我意志嘅唔係仇恨，係希望。